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，我哋可唔可以賭錢呢？基督徒可唔可以賭錢呢？答案係唔可以。點解呢？有兩個好重要嘅原因。第一，因為第10誡講到我哋唔可以貪心，而賭錢就係一種貪心，由貪慾嘅心而驅使我哋希望得到多啲錢，而用一啲唔係正當嘅途徑。第二就係賭錢呢一種貪心嘅心，喺神眼內就係拜偶像。拜咩偶像呢？就係拜財利為神，或者等於就係拜財神。因為喺馬太福音講，神曾經講過，我哋唔可以侍奉兩個主，又侍奉神，又侍奉財利。侍奉神嘅就唔應該侍奉財利為神，侍奉財利為神嘅亦都冇辦法侍奉到主。而且喺提摩太前書6章神講過，貪財係萬惡之根。我哋就知道好多人因為貪戀錢財而搞到好多問題，而且得罪主。所以基督徒係唔可以賭錢。我哋應該有一個敬虔而知足嘅心，而為所謂嘅神面前嘅大利，就係一個好大嘅利益啦。我哋只要敬虔同埋有一個知足嘅心，就已經係大利啦。願弟兄們，我哋一同都持守住尊主為大、永獨一嘅真神，而唔好以財利為神。奉主耶穌名祈求，阿門。